老婆，講咗幾多次啊？ Sorry。我最近先知咧，原來頭皮老化嘅速度係比皮膚快6倍㗎，所以我每2個月又染一次頭髮，又成日電又夾，拍片又會 set 好多唔同嘅造型。我係見到自己梳頭啊、洗頭嘅時候咧，越嚟越甩得多，髮量越嚟越少，真係好扣分㗎。好彩我有及時保養，你而家睇下我啲髮量多到可以派心心。我就係用咗已經空瓶咗1支嘅50位新升級養潤育髮精華 EX， 佢係證實咗1個月就可以新生4800條頭髮，用咗一段時間，啲髮根明顯 strong。唔使再用眼影填髮際線，真係見證住佢新生咗好多 BB 毛出嚟，就連紮馬尾條邊都粗咗。入面有50種珍貴嘅養髮成分，仲有新升級嘅日本專利配方，一定要早晚堅持用，每次噴6-7下啦，頭髮就好似飲咗補品咁，髮絲摸落去都會厚咗。最緊要係真係甩少咗好多頭髮，呢支仲要係香港獨有配方，所以用完呢係一啲都唔覺得笠，超級清爽。我而家同 Chris 自拍咧，唔使就住，可以黐到實一實，髮量越嚟越多，真係點影都得啦。多頭髮望落去個樣都會好減齡啊！我覺得我依家已經30幾歲啦，但係對比翻我25歲個樣都好 keep 到啊！所以一定要好好保養住啲頭髮，唔好俾佢甩咁多。而家喺萬寧買第2件就有半價，平均只係299蚊一支咋。我嗰日去到萬寧，竟然俾人掃到剩翻1支咋，唔快手啲都真係冇晒噶啦。